日本からのお客さんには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んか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私は你過去啦，你過去。你就啊一下。愛してる。咁我哋首先介紹咗呢位先啦。喂大聲！喂，所有醫生叫佢名咁喎。醫生。龍捲風，A.S. 龍捲風。咁冇咧，其實上每套戲嘅時候佢就講，因為其實當其時真係佢好堅持去拍，咁中間經歷咗好多嘢啦，經歷咗5年嘅時間，咁最後都做到呢樣嘢，都係佢係一個好奇妙嘅人物啦，我覺得。こちらは映画会社のエンジェルスと申します。エンジェルスがいなければこの映画がありませんでした。我打俾佢先。彼のアナネームはASI の留学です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啦，我哋等下怡介紹我哋下一個嘉賓。咁下一個嘉賓就係喺九龍城界裏邊賣一個飯賣到出晒名，賣卡士飯賣出晒名。次の決勝を紹介します。好，我哋橋老大，橋老大，橋老大。大家可唔可以有招呼先？我係咩嚟？俾佢講嘢，我唔可以講嘢住啦，好唔好？但係有個現場做一個好特別嘅方法，好啦，嚟交俾你啦，條大。可唔可以講埋嗰句名句？呢度我哋。多謝大家，好似呢件事搞咗成年，好似搞極都未搞完，好似一個好神奇嘅旅程，唔知行到幾遠。素晴らしい旅になりました。但係都係多謝大家嘅支持，先可以我哋繼續行落去。みんなの応援のおかげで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多謝。表演過嘅，但係知道今日有好多日本嘅觀眾，所以佢特登想拉即係現場再表演一次俾日本嘅觀眾睇。日本のお客さんがいらっしゃいなので、上司様、今日がわざわざここに来てるショーがやりたいなのですが。我哋嗰陣時我不如送啲禮物俾觀眾，我哋點送好？舉手嘅問題啊，舉手問題啊，好啊好啊，喺